好，我哋嘅項目個名叫做 Scent Five。Scent 係香味啦，Five 係黃金比例咁嘅意思。咁乜嘢係 Scent Five 咧？就係一個香水網站。咁你可能話：哇！呢個世界已經會唔會太多香水網站咧？咁但係咧我哋嘅網站咧係俾所有人用嘅，唔係淨係俾鍾意香水嘅人用嘅。咁咧包括在座各位，即使你以前未諗過你會買香水，我相信我哋 Scent Five 上咗架之後，你係會開始買香水嘅。咁我哋嘅匯報分開4部分啦。第一部分講下點解我哋會揀啦。第二個部分係帶多啲香水有關嘅知識俾大家啦，分享俾大家啦。第三咧就係示範網頁。第4個部分咧，我哋係帶一帶大家睇我哋見到嘅未來。我哋嘅未來係包括你嘅。咁好啦，點解揀香水咧？資料話俾我哋聽，市場係增長緊嘅。雖然呢個世界好多嘢喺度跌緊，但係咧香水市場係增長緊嘅，尤其喺亞太區。咁我哋隊中咧有香水達人啦，咁我都好開心啊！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對香水嘅知識或者我同香水之間嗰個 connection 啊係深化咗嘅。咁咧跟住咧就係我哋真係相信咧，其實香水咧係接近乎一種必需品嘅。雖然佢唔食得，咁但係咧佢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嘅需要咧，其實咧佢係有一種好微妙嘅形式咧，係帶到好多嘢俾我哋嘅。咁唔知係咪因為氣味好多時就係即係同回憶啊，同我哋大腦嘅運轉啊有關咯。咁其實咧佢係應該係成為一種必需品嘅。咁好似法國人個個都用香水咁，我覺得咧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真係將來其實你會發覺香水你冇搽香水出街嗰一日咧，你總係欠缺咗一啲嘢。咁跟住我哋就會覺得我哋成功咁樣將個網站推出嚟之後咧，我哋會成為投資者嘅策略伙伴啊！咁點解咁樣講咧？或者我哋一步步睇啦，唔需要我喺度講得太詳細。好啦，咁我哋點樣開始做我哋呢一個項目咧？我哋首先就係睇下究竟市場上面有啲乜嘢嘢先啦。咁市場上嘅香水網站其實都可以話分開3大類啦。咁我亦都唔想喺度嘥大家太多時間聽我講。如果大家有時間就不妨而家可以 scan 落嚟睇一睇，因為喺個電話嗰度咧攞到個手感咧就係最快㗎啦。咁大致咧我會講，即係左手邊呢一個 Fragrantica 係一個好龐大、資料好豐富嘅香水網站，但係佢唔係賣香水嘅，佢都係好多人喺度聚腳賣廣告嘅。中間呢一個係好似比較窩心啲嘅，大家去到網站咧，佢會問你問題，跟住咧會提議幾個版俾你，你可以決定買定唔買。係講錢嘅，係要錢嘅，使少少錢會開心嘅，佢會寄俾你嘅。咁最右手邊嗰個咧就係一個本地嘅本地嘅 start-up 啦，即係本地嘅品牌。佢最出名嘅係白蘭花香水，唔平嘅。咁但係咧，我識得嘅朋友咧都係會大家可能幾個人夾錢就買生日禮物俾另外一位朋友。咁呢個係係咯，大家可以試下嗰個體驗係點樣樣。好啦，咁跟住就係我哋之後咧就係了解我哋嘅消費者族群啦。呢度嗰張圖編唔到出嚟添，等陣先。咁呢度
張圖本來係啲 chart 嚟嘅，咁樣 chart 咧其實我會集中啲講最左手邊第一條問題，咁就會知道咧，其實大部分人咧係應該一半嘅人咧係零啊，唔用香水嘅。咁咧剩翻即係第二嚿大嚿嗰嚿咧就係用一兩隻兩三隻嘅，咁剩翻嗰啲就係比較用得多啲啦。咁我哋針對嘅消費者族群咧係針對藍色嗰一嚿，咁唔係話其他嗰啲人唔針對，因為其他嗰啲人會自自然然就揾到我哋噶啦。好啦，咁我哋認識咗網站，認識咗啲人，跟住咧就係我哋訂立我哋嘅目標。我哋第一個目標，我哋要知道而家香水網站欠缺啲乜嘢嘢。其實欠缺好多嘢。一陣間喺我哋嘅 web demo 嗰度，咁大家會睇到我哋提供緊啲乜嘢嘢係而家香水網站冇提供嘅。第二就係我哋要擴大呢個香水愛好者嘅族群，我哋好有信心做得到嘅。第三，我哋係要成為會員每日幾乎必到嘅網站，因為咁樣先至有佢嘅可持續性嘅。第四，我哋係要成為投資者嘅策略夥伴，咁因為你認識你嘅會員，或者你認識呢個消費族群，佢哋追求啲乜嘢嘢，咁咧投資者就會通過我哋去銷售佢哋嘅產品，或者推出一啲叫做市場策略去配合佢哋嘅嗰個檔期想做嘅嘢。咁好啦，咁我哋定咗啲目標之後咧，就係當然睇下 Django 嘅 MVT 加埋 database， 即係點樣可以駁通佢做一啲即係最初型嘅嘢啦。咁因為係啦，大家都由零開始，我哋同 Django 又係由零開始認識，同 Python 又係由零開始認識，我哋隊員之間都係由零開始認識。咁我哋咧都要真係要係啦，有一個初稿，咁就試咗駁得通啦。咁我哋就開始將我哋嘅網站咧開始裝修啊，即係真係諗咗間啲咩房啊，點樣分開一部分啊咁。咁大致咧，我哋網站係分開3個部分嘅。咁講到呢一個位咧，我都要睇下自己攰唔攰啦。攰會講得詳細啲，唔攰就會講得簡短啲。跟住就會將個咪咧就交俾Jerry， 就係講香水啦，用一個香水達人嘅角度去睇究竟香水同大家嘅關係係點樣嚇，佢有啲咩好處咁樣啦。咁呢度講完之後就係個 web demo 啦。web demo 就我覺得 web demo 可以唔怕講一啲我哋遇到嘅難題嘅，因為分享一啲難題咧，其實可能係嗰樣嘢好比較真啦，同埋咧可能大家聽咗都有用嘅。咁呢一啲圖就冇乜所謂啦，用到就用啦。我都會試下再即係畫得好啲嘅。咁跟住我哋就可以作一個比較啦，即係點解我哋覺得Scentfy係會 OK 咧？咁將佢同幾樣嘢比較啦。咁呢個我都覺得可以喺第3部分嗰度講埋嘅。咁咧亦都係因為我想幾強調嗰個即係個人層面嘅 level up， 即係好似打機咁樣樣。你係有初入門啦，跟住可以升 level 啦咁所以就係咯，諗咗呢一個 batch system 咯。咁呢個都係咯，大家可以有啲咩諗法都可以講啦，可以改，亦都可以唔要嘅。咁咧亦就係我哋個核心啦。核心其實都係我哋會帶嚟一啲改變啦，帶嚟一啲改變就係係咪呢個時間可以拉阿 Sir 落水啊，拉阿 Yvonne 啊，或者拉阿 Jasmine 嗰啲落水啊，帶佢哋想像下嗰啲場景啊咁樣。
咁跟住咧先至到第4 part，其實可以一張 slide 都得嘅，我覺得一張 slide 咧就係講咗我哋預見嘅未來咧，其實可能每個人嘅手機你等巴士嘅時候，或者你突然間有幾分鐘空閒，你都入嚟 check 一 check 睇下呢一粒會轉動嘅徽章，睇下自己喺邊一個 level，我需要再賺多幾多分，我先至可以升咧。跟住佢會有一啲分析話翻俾我知，呢段時間我同即係 AI 傾偈，我嘅 send messages，即係我哋通常傾啲咩嘢？咁究竟我係通常係 self care 啊？或者我買生日禮物俾人啦，定係我想講多謝啦，想恭喜人哋啦，咁大致分開呢，即係呢7樣嘢，好似都離唔開呢7樣嘢，咁令到嗰個人咧，佢會知道翻，原來我好多時我都係想講呢樣嘢嘅喎，咁樣，咁係咯，呢個少少嘅諗法咯，未諗到點樣再講好啲，咁跟住咧就即係希望大家係可以投入到嗰件事嘅，即係坐喺度聽嘅人咧都覺得唔介意有呢一版喎，因為佢又寄過一啲 sample 俾我，佢又同我傾過下偈，咁又訪問過我，又俾過一啲問卷俾我填，有啲問答題俾我填，咁係咯，跟住就 Q&A 啦。